咁喺呢個時間咧，首先請兩位頭先喺劇入邊嘅嘉賓上台先，亦都有請兩位回應嘉賓上台。咁你哋好似茶餐廳咁，你哋揀你想坐嘅位得㗎啦。今日蔡牧師就冇咁市正啦嘛。好啦，咁咧我講一講解咧呢個回合係做啲咩嘢先啊？咁咧首先就介紹四位先啦。頭先喺套片入邊咧就有兩位啦，就係蔡宗正牧師係一個教會嘅堂主任啦。咁呢個就係阿晶啦，係一位你可以上茶㗎，係大家可以影相嘅呢個，係啊，佢而家都斜幹緊㗎，其實係啊，你可以試下插隻手指落個杯度。我頭先講到阿晶啦，係啦，咁阿晶就係一位斜槓嘅傳道啦。咁同時你應該都係喺一間教會度做緊傳道㗎嘛？哦，係啦，咁係啦，咁我就然之後就係阿歐牧啦，歐醒華牧師。咁佢係中神兩位都係中神校友，係啦咁樣。咁係咪係咁樣？總之係啦，係咁樣中神校友。係啦，都係弟兄姊妹，係大家都係好。係啦，去翻歐牧先咁樣。歐牧就係中神嘅校友啦。咁我哋中神嘅退休教授，同埋都係九龍活石堂嘅顧問牧師咁樣。咁最後咧就係阿 Ken 啦。阿 Ken 就係我哋而家 MCS 嘅同學啦，亦都係平安福音堂一間堂會嘅執事咁樣。咁呢個回合係做咩咧？咁咧首先咧就係會請阿 Ken 同埋歐牧咧就住頭先嘅片段有啲嘅回應。咁咧，然後咧嘅時間咧就你哋自由搏擊啦，咁樣。咁你有啲乜嘢佢哋回應完咧，你就可以再回應翻佢。咁啊睇下佢駁唔駁嘴，唔係，佢會唔回應翻你？咁就自由搏擊㗎啦，咁樣。好啦，咁咧首先就請阿 Ken 先咁樣。係大家好，咁真係唔係自由搏擊，因為其實我呢一個範疇咧，我真係唔識嘅，咁所以我一陣會讓多啲時間俾佢哋講嘢㗎啦，咁咧就我係一間堂會嘅執事啦，咁就我本身覺得平安福音堂唔知大家有咩印象啦？咁我嗰間平安福音堂咧係其中一間堂會啫。咁我講嘅嘢咧真係絕對唔代表住即係平安福音堂嘅想法啦。而我自己嗱，我唔會開我間堂會名㗎嘛。咁好多頭盔喎你，好緊張啊！你用1分鐘戴頭盔先。係啊。咁即係我有問過我自己教會啲即係長輩啦，咁點睇 STASH？ 因為我唔識啊，我問佢哋啦。其實佢哋都係會好有 hesitation 嘅。咁因為就會覺得直情有個執事咧，佢會講，因為佢係啲大機構度做，佢話我哋公司都唔會請 STASH 㗎，因為即係我要專心做嗰樣嘢啊嘛。咁所以就我係咁嘅即係教育底下長大啦，所以都好多疑問嘅。而同埋有即係戴多個頭盔咧，其實我真係未畢業嘅，咁所以我講錯啲咩咧？係因為我未學到啫。咁係啊，係啦。咁你叫我哋畢咗業嗰啲點咧？係啊，咁我需要學嘢咯。畢咗業嗰啲仲亂嚟啊！係啊，所以我其實有一方面就頭先有聽即係睇啲短片啦，我係好佩服嘅，因為我覺得即係嚟阿晶傳道啦，我唔知點樣稱呼啊。即係佢去兼顧咁多樣嘢咧，我就會諗哇！如果我教會嘅傳道可以兼顧咁多樣嘢就好啦。即係佢真係有嗰種嘅嘗試嘅魄力咁樣去做咧，先至得啦。而另外咧，即係我覺得即係阿蔡牧師去牧會咗好多年啦，佢去咁新咁去到一個新嘅場景去做啲嘢咧，其實都好有挑戰。而我見到嘅就係如果即係喺唔係咁樣，如果其實 STASH 佢喺橫跨唔同嘅界別入邊嗰啲嘅即係轉換咧，其實都好有幫助啊！即係因為有時喺教會服侍啦，即係我係執事啦，教會大啦，其實都好係一個好包容嘅環境之間去成長啦。咁我有時做錯嘢啊或者咩咧，其實都係好包容接納嘅。但係去到即係職場，其實就好現實㗎啦。今日喺個攤位入邊，究竟係點樣去對客咧？其實即刻就反映咗本身應該點同人相處為之有效嘅咧。其實我覺得呢個係好吸引嘅。不過即係再跳翻出嚟，作為一個我好冇資歷嘅一個執事啦，咁點樣去
管理我自己堂會嘅資源，好有限嘅資源，尤其而家好窮，咁啊去幫弟兄姊妹去回應成個整體教會嘅使命咧，係好困擾嘅。咁因為我即係最想嘅就係每個弟兄姊妹都喺佢哋接觸緊嘅嗰個職場入邊係發揮到即係見證緊啦。好似阿晶咁樣去即係同其他同檔嘅咁樣溝通咪最好啦。但係即係我又觀察我嘅弟兄姊妹喺即係一直以嚟都會好習慣啊，我教會啫就好習慣係牧者佢係一個領袖，佢做咗好多嘢，佢我哋一齊祈禱咧都係請牧者祈禱嘅。咁好似好多嘢都會外判咗啊！咁你得啊嘛，我係平信徒嚟㗎咋咁。咁當嗰個 Stash 傳道呢個角色佢喺界線有模糊嘅時候，嗰個影響係咩咧？我好好奇啦。即係因為我身邊冇乜 Stash 傳道，所以都即係想了解下，其實係會令到會眾覺得，咦原來我都可以咁樣做喎，原來我都可以喺職場咁樣實踐喎，定係？其實牧者都先至做到咧，即係有上帝嘅呼召，先有嗰份能力，能夠喺職場入邊去咁樣回應咧。咁我冇啊嘛，冇個呼召啊嘛，我咪唔得咯，好合理啊咁樣。即係我嗰個帶嚟個影響係咪 empower 到會眾？呢個我好有呢個疑惑喺入邊嘅咁。好咁啊，之後就再即係再交流下啦。咁啊，交時間俾歐牧師。我初初聽到呢個名嘅時候咧 Stash Pastor 咧，我有啲抗拒嘅，因為我係由傳統嘅即係放低份工入神學院讀書，讀足3年之後咧，我出嚟就去牧會，牧咗20幾年咁，所以我不嬲即係佢做開就係咁樣行嘅。咁你而家突然間你整個 Stash Pastor 喺度，咁我20年做乜咧？即係傻仔咁樣，好似淨係喺地方冇走去周圍試下貼新嘅嘢啦喎，好似。但係自己我再諗深下 Stash Pastor 本身佢喺度，即係聖經其實有冇呢樣嘢嘅咧？有喎，係嘛？點解有啊？其實你諗下係舊約有定新約有啊？有好多人都冇特別去思考下 Stash Pastor 佢係演變出嚟嘅，唔係一個突然間跳出嚟嘅一樣嘢嚟嘅。佢係演變咩？佢係因應緊一個時代嘅轉變咧。佢而家有啲嘢咧就開始要去回應啦。咁你睇下舊約同新約咧，神嘅呼召咧都好特別嘅。即係喺舊約裏邊咧，可能講得太長。分鐘俾你。唔係，即係因為我係講緊嗰個緣由啊。即係你睇 Stash Pastor 嘅緣由乜？點解會好多時候出現咗一種好似身份危機嘅咧？係因為好多人睇緊個表面，冇睇到裏邊。其實 Stash Pastor 本身係做緊咩嘢？其實佢本身係回應嘅一個時代嘅一個需要，係上主去對呢個世代嘅一個憐憫。然後興起緊唔同嘅人咧，不斷去出現緊嘅。咁所以早期嘅人咧，其實係專職嘅喎，冚唪唥都係利未人做晒噶嘛，啲祭司冚唪唥都係佢哋噶嘛。但係你去到新約咧就唔係咯喎，本來有好多唔同嘅地方築帳篷嘅傳道人都有咯喎，開始有。所以其實你見到係有演變嘅，唔係一成不變嘅。咁所以呢個轉變咧就唔係因為有一樣嘢個本質變咗，而係個時代變咗。於是上帝回應呢個時代咧，就有一個唔同嘅做法。咁呢個其實貫徹緊一個神學嘅。頭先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佢講緊背後嘅神學啊，每樣嘢都有背後嘅神學嘅。如果你唔了解一個背後嘅神學咧，你只係就咁跟個現象咧，你就唔清楚自己究竟你為咩做。對我嚟講，個背後嘅神學就係道成肉身。喺呢度都有嘅道成肉身啊！唔知喺邊度我見到有啲嘅字。呢個道成肉身其實正正就係原來耶穌基督佢嚟到呢個世界就已經就係做咗呢樣嘢。佢就係其實轉變緊佢自己一個嘅形態或者身份，係為咗要去表達緊佢嗰個嘅即係關注點樣回應緊人真正嘅需要喺邊度。
咁所以我覺得喺去到而家近期嘅宣教嘅路上咧，係更多呢啲咁嘅即係路咧係將會咁樣出現。咁我就唔覺得係嘅，其實反而調翻轉，有冇唔係 Slash 嘅 pastor 咧？你有冇諗過？其實每一個 pastor 都有着唔同嘅身份嘅喎，佢都有幾個身份嘅喎。不過佢唔講俾你聽我啲身份啫喎。咁但係如果佢講埋嘅時候咧，哇！乜你4、5個身份㗎？係啊，4、5個身份㗎。咁所以其實就唔係啲出奇嘅嘢，而係反而我哋要搞清楚，其實我哋喺呢度嘅位置去做緊啲係咩嘢。咁我相信，所以我自己相信咧係有佢嘅意義喺裏邊嘅。不過講住咁多先。多謝，我好驚你講書啊嘛。係，我都驚我。咁咧將寫得唔掂啊。係將個台交過嚟呢一張台之前咧，咁我頭先聽到2樣嘢都想問一問嘅。第一就係咧，阿 Ken 話：哇，即係有執事係咪執事啊？話你唔請嗰個，即係我哋咁樣。咁我想問下阿晶啊，咁樣點解會請咧？咁樣即係你覺得咁樣。咁第二咧就係咧，頭先阿歐牧都話，即係回應時代嘅需要啊。咁你作為Slash Pastor， 咁你會覺得呢個時代嘅需要係啲乜嘢咧？之後咧，你哋可以再回應翻佢嘅。好啊。咁點解會請啊？其實我係特別啲嘅，我係因為我畢業論文都係類似呢個題目嘅，咁所以嗰陣時候嘅呼召，即係我原本入神學院咧都係入去堂會裏邊嘅咁樣，咁跟住長話短説就轉咗啦，跟住咧。就攞住呢一個 Slash 牧者嘅呢個諗法，跟住就去敲門去揾堂會。即係如果你認同覺得呢個 good 嘅，咁就去傾啦咁樣。咁機緣巧合地咧，其實咧就有三間左右係有回應嘅。咁其中一間就係九龍活石堂啦，咁所以到最後咧就去咗九龍活石堂啦，就唔係 through 歐牧入去嘅，係啦，唔係咁樣嘅，咁所以都係一個陌生嘅環境入去，而係佢哋都擁抱又或者容許有呢個嘅狀況嚟到去做嘅咁樣咯。咁講時代嘅處境啦，咁樣咁其實而家其實有研究嘅即係指出啦，咁即係差唔多有70% 嘅自稱嘅基督徒咧，都係喺堂會外面嘅。咁無論係可能以前之前社會運動啊、疫情啊，或者等等之後，而家大概咁樣啦。咁唔知今年嘅 survey 會出嚟係咩狀況啦？咁但係起碼70% 係咁樣嘅。咁所以其實時代真係轉變咗嘅。同埋疫情之後，其實我哋其中一個現象叫做教會嘅活動係組件化啊嘛。又或者我係多群體嘅，即係一個信徒，佢已經唔係固定同一間堂會嚟到去被牧養啦咁樣。咁其實佢就我見到嘅現象就係，其實由以前堂會為中心嘅牧養模式，就變成係可能係我唔知點 name 啊，即係可能係信徒為主導嘅，即係佢哋自己揀嘅。因為再諗多啲啊，即係例如我其中一個 Slash 都係 YouTube channel 嚟㗎嘛，咁啊即係或者有好多例如中神啊或者其他，即係我哋有好多途徑啊嚟到去理解呢一個嘅神學，無論佢啱定唔啱都好啦咁樣。咁其實呢個主導權係慢慢 shift 咗過去即係信徒嗰邊嘅，甚至乎以前可能我哋會主日學啦，可能我哋可能牧者要諗下點樣做社關啊。宣教等等，咁其實而家好多都係自行喺外面去揾一啲機構嚟到去做，甚至乎即係講得唔好聽，就係可能比堂會做得更好，因為佢哋專業啊嘛。咁其實弟兄姊妹就向呢個啦。咁如果向呢個嘅時候，其實佢哋經常出現，又或者佢哋去被牧養嘅場景已經唔喺堂裏邊啦。即係我唔係排除喺堂裏邊啦，而係佢哋喺外面都會好多嘅。甚至乎有啲可能佢哋頭先講教會未又好啦，又或者佢哋可能嗰個狀況未必咁適合可以返到去教會裏邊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哋都係有個需要去被牧養嘅咁樣。咁所以有一班 Slash 嘅牧者，佢哋就係想走入去裏邊咯。即係頭先歐牧講得好好，即係道成肉身啊嘛。咁就進入去嗰一個嘅社群裏邊嚟到去尋找羊啊，或者去牧養咁樣咯。蔡牧師有冇啲回應？
好多嘅，不過講住一樣先啦。即係我啱先回應咗阿晶講嗰個point，我覺得係好啱嘅嚇。即係我諗我哋真係要有一個願意嘅態度，話好啱，好似擦唔出火花係咪？咁但係 anyway，即係而家都可以拆嘅。 OK 嚇，即係有一樣嘢見到成個火柴盒嘅。有一樣嘢好緊要咧，即係我諗大家都好熟嘅呢啲咁樣嘅道理。即係一個身體好多肢體，咁應該好 dynamic。所以即係過去堂會為主導，好似係咁講嘅牧養。咁而家出現有一啲唔同嘅模式，咁我哋係應該睇成同樣嘅，就係一個身體好多肢體咯。即係唔係你先啱，或者我就點，而係我哋點樣可以互相配合咧？頭先講咗啦，有啲一定你可以 slash 到，但係有啲一定係 slash 唔到嘅。咁點咧？呢個係一個問題。另外就係我覺得作為堂會，即係我自己作為堂會牧者咧，我都要諗翻其實堂會存在喺度做乜咧？其實 in a sense。咁我覺得個 community 第一樣嘢，個 stable 嘅穩定嘅 community 個關係係好重要。發揮唔到咧，唔係模式嘅問題，係頭先講咗啦。好似我講，我作為牧者，即係唔係牧者嘅模式，而係牧者係點樣嘅人。同樣唔係個 community 嘅模式，而係個班弟兄姊妹，即係可能呢個時代基督徒。喂，或者咁講啊，得罪好多人。即係呢個時代基督徒，我哋係咪都會好講 performance，定還是唔講 performance 啊？講爽嘅啫，定還是點咧？即係識唔識聽人講嘢，識唔識回應咧？即係呢啲係好複雜，所以呢啲唔係模式嘅問題咧。我個人認為嚇，咁講住先。喺你哋兩個回應之前，咁我追問一下，就係因為頭先阿歐牧都話，其實咧本身牧者其實有機會去。都係斜槓咗嘅，即係有好多個身份。咁而蔡牧你都有好多個身份啦。咁你又唔會覺得啊？我係一個斜槓嘅牧者，或者我咁多個身份入邊，頭先你講你個B 型，即係嗰個特質係又點幫助到去做呢個牧者咧？係真係漏咗。首先我有少少貢獻啦。如果對 slash pastor 斜槓嗱，我以前做翻譯嘅斜槓好難聽嘅，又斜又槓牧者，哇！大佬真係係咪先？係咪似嚟自泰國嗰啲？咪係咯，真係嚇。咁有個公仔嗰啲嘛？直情係啦，咁唔係幾好啦，即係叫跨界咪好啦嚇，即係唔知係咪 O 唔 OK 啊 ？Anyway 嚇，咁嗱，你個問題係咩話？你係一個跨咗好多界嘅，咪就係中咗槓啦，中咗啦，中晒嚇。我嗰啲所謂跨界咧，個關鍵係咁嘅，我都係以堂會為做個 base，即係話咧，我去做乜嘢咧，我都會同我堂會執事會講。譬如我以前喺中神有做董事會，我喺出邊有啲嘅機構，我有做一啲嘅董事同埋有講座，我都會話俾你聽。嗱，我係做呢啲嘅。我話俾佢哋聽咧，係我請假去做，但係執事會真係冇得頂。執事會話點解要請假咧？你就代表我哋去參與嗰啲工作咯。哇，唔使請假嘅嚇，咁我就好放心去做。即係個身份係咁樣，即係我知道咧，其實我有好多唔同身份。不過我都諗翻作為一個即係教會嘅一個人，唔係純粹牧者，我一個教會嘅人，我嘅定位要係點樣？係咁樣啫，答唔答到你嚇 ？OK 啊。本來我想回應你嘅，而家唔記得咗添啫。咁快咧，而家年紀大真係點解突然間冇去做？我係諗緊咩咧？就係。即係對於一個係堂會啊，你就係講緊定位嘅問題。而家我覺得就係教會咧，太過將教會定咗喺堂會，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嘅。其實教會越定咗喺度堂會咧，於是就教會只係圍住個堂會嚟走啦，就反而唔留意到咧，就係教會其實係咩喺社會當中嘅。所以教會應該 suppose 最關注係咩？係天國。係上帝嘅角度點樣樣展現喺嗰個區嘅裏邊，喺佢嗰個所身處嘅地方裏邊。咁所以佢嘅關注就唔係喺堂會啦。而家就正因為我哋過往嘅教會觀就係太過以堂會為主導，呢個正係我哋今日要反嘅，即係或者要抗衡緊嘅嘢，就令到我哋更加要進入個社會裏邊。咁所以點解今日我哋？對我自己對於斜槓嘅即係斜槓啊，斜槓咩槓都好啦。嗰個嘅呢個 slash pastor 咧，我係是一個支持者，因為佢係迫使緊我哋唔可以再只係留喺自己嘅圈裏邊。佢係逼我哋要開始睇緊呢個世界，
咁而呢樣嘢咧，先至係我最關注嘅，亦都係耶穌基督所關注緊嘅個核心嚟嘅。我橫掂都係火花，不如拆少少啦。好啊，即係回應翻歐牧咧，唔好意思啊，正咁同意嘅。頭先我講咗啦，其實喺片裏邊我都講咗啦，即係信徒皆祭司，唔好淨係擺教會啊。啱。其實頭先阿 Ken 都講過呼召嘅問題，其實所有信徒都被呼召㗎，其實係咪？咪進到你嗰個場景，你喺嗰度做祭司咯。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咁堂會來做乜？係好緊要嘅喎。頭先講咗，你咪翻嚟，原來喺出邊做嘢好辛苦，係覺得自己好戇居，覺得自己發揮唔到，翻到嚟發覺原來個個都係咁。原來弟兄姊妹都好艱難。其實牧者都係好艱難，喺牧師喺教會其實都好攞命嘅原來。咁啊有得傾啦，有得去祈禱，咁啊一齊去敬拜上帝。being empower， 然之後星期一至五再嚟過，係咁樣樣。即係堂會有佢嘅重要性，我明白啦。即係梗係唔好淨係睇翻喺四埲牆。頭先我講咗，我都從來都覺得，其實我覺得 Slash Pass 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嘅作用啊，姑且用呢個字眼，係刺激挑戰翻堂會嘅文化。譬如頭先講咗啦，企業化，另外侍奉代理係咪？即係牧者搞掂晒，啲弟兄姊妹唔使搞。咁其實唔係，不過同一時間就係、我哋有陣時會唔會忘記咗，其實走埋一齊敬拜神嗰個嘅活動係好重要，其實係咪？即係我哋如果成日都係頭腦上嚟到去做基督徒，其實真係好有限嘅喎。講多少少嘅啫嚇，一陣間我完㗎啦。即係到底我哋信唔信祈禱嘅？其實老實講到尾，信唔信教會有 spiritual authority 咧？其實以至牧師或者領袖祝福係重要嘅咧，差遣嗰下係好重要。即係呢啲係我哋要諗嘅嘢咯。OK， 講完。我想 echo 頭先即係嗰個堂會中心嗰個問題啦，因為即係我作為即係咁觀察咧，我有少少猶豫，除咗堂會中心之外，會唔會係有牧者中心嘅一種模式啊？因為咧，即係頭先有提到啦 ，stable 好重要。咁但係咧，即係對於而家即係去觀察堂會嘅發展啦，可能好多時候弟兄姊妹啦，即係我係其中一個弟兄姊妹啦，係圍繞住牧者設計嘅發展藍圖去即係轉緊嘅。咁係咪真係好咧？同埋頭先提到嗰啲即係聖俗二分嗰啲問題，咁呢啲 stable 係咪真係好咧？而以至於有少少咧會好奇，成日 Stash Pastor 呢樣嘢去帶嚟 unstable， 可能先係一個好嘅機遇咁樣啦。咁但係即係有啲即係作為執事有啲好實際嘅嘢我唔識咁樣啦。咁就係即係出糧咁樣啦。咁即係我未使要去掂出糧嗰啲嘅工作嘅，但係我就會好奇啫。咁即係因為你係Slash Pastor， 咁你又有其他工作有收入啦，你喺堂會嘅服侍有收入啦，我係執事，我喺出邊翻工又有收入啦。咁我喺自己堂會，我又有做導師，我又有講道，我有乜喎？咁但我冇收入嘅喎。咁即係點解你有收入，我冇收入咧？咁再引申就係咁喺堂會外去接觸嗰即係70% 嘅信徒啦。咁點解係 as 一個 Slash Pastor 而唔係純粹 as 一個 Christian 咧？咁即係當中嘅背後好多呢啲嘅即係神學啦，我唔知係咪即係嘅問題係我唔知點樣去梳理，而只有一個好嘅即係方向去處理嘅呢啲問題。我回應下先啦，咁啊收入啊即刻 bling bling 眼。咁我覺得呢個係要小心嘅、留心嘅。咁例如等我梳理下先啊。咁例如我喺外面有收入啦，喺裏邊有收入啦，咁樣。咁其實就我嘅做法咧，如果我喺而家我堂會咧，某程度即係個阿媽可能佢未必知啦，但係嗰個收入嘅來源咧，我係會同堂主任 transparency 嘅。同埋我嗰個嘅時間表咧，我都係 transparent 嘅。咁其實咧嗱，我唔係一竹篙啦，但係有啲堂會其實嗰個牧者係咪喺外面有其他嘢，其實好多都唔知噶嘛。而真係有其他嘢噶嘛，即係我老實咁樣講啊，即係唔好太震撼嘛。咁會有呢啲咁樣嘅情況噶嘛。咁例如出去講道嘅講員費，佢會唔會攞翻嚟咧？即係好多呢啲嘢其實係冇傾過噶嘛。
係啦。咁但係我覺得調翻轉咧，即係我唔係話嗰啲係啱定唔啱啊，而係如果真係要做即係起碼我自己嘅諗法去做一個 slash pastor 嘅時候咧，我係會盡量 transparency 多啲嘅。transparency 嘅原因，我唔係話要咩，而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互信。因為其實本身 slash pastor 嘅多樣性係好容易令人哋會覺得佢任意妄為噶嘛。咁但係其實我知道全職嘅同工其實都係可以任意妄為噶嘛。你又唔使打卡，咁某啲大教會要打卡啦。咁但係佢唔使打卡，咁你又知道佢真係預備緊講章。即係你明唔明我講咩啊？咁而呢個係即係去到一個位置係其實教會裏邊嘅個管理嘅方式啊嘛。咁呢啲唔講啦，就開多一次茶餐廳啦咁樣嘅狀況。而另外一個 case 我想講咧，好特別嘅，即係我之前去理解咧，有堂會佢去擁抱呢一個 slash pastor 啦，佢直情係鼓勵佢哋嘅同工去考一啲即係例如咖啡要考試噶嘛。咁直情，哇！你咖啡要考試，咁作為一個傳道人又唔係好有錢咁樣，咁嗰啲好貴噶嘛。咁其實係堂會去幫佢預先墊資，去鼓勵佢去考噶。跟住考完之後呢，佢之後收入嘅嚟到 compensate 翻嘅。其實係可以做到呢個程度噶。如果slash pastor 同埋堂會之間嘅嗰個合作或者嗰個互信係去到某個程度，而呢個其實背後再反映咩呢？就係其實我而家都做緊類似研究啦。咁其實我發現一樣嘢好特別呢，就係原來我哋可能一貫嘅諗法呢 slash pastor 就係做堂外啊，唔理堂會啊。其實起碼我訪問嘅裏邊都有大部分呢，其實佢哋係好想同堂會一齊做㗎。只不過好可惜係堂會裏邊做唔到佢要上帝俾佢呼召要做嘅嘢，所以佢先至出去嘅啫。咁但係佢哋喺外面做完之後呢，佢哋係好想帶翻入嚟。咁當然我哋有咩離經叛道啊、不務正業啊咩嗰啲，咁就唔咩啦，即係未必可以合作到啦。但係其實佢哋係好想一齊去做呢件事情嘅，就所以唔係一個exclusive， 即係唔係一個排他性嘅狀況，反而係其實大家係想一齊去做呢件事情嘅。而一齊去做嘅時候，加上有互信嘅時候呢，其實頭先講錢銀嗰啲呢，即係當然我唔係打開個戶口俾佢睇晒啦咁樣。咁但係有呢個互信呢，其實就係可以合作嘛。又或者調翻轉呢個互信，唔係應該本身就係喺堂會裏邊全職嘅同工應該都應該有嘅咩？就唔係淨係我哋特登要 transparent 啲噶嘛。咁呢個係嗰個其中一個部分啦。咁第二個我想回應多一個呢，就係其實頭先傾好多呢，我哋可能冇諗過呢，究竟而家呢個時代呢，咩係牧者，或者咩係牧養？即係我哋當神學院啦，有好多神學院，大家都係講牧者嘛、牧養嘛。但係其實喺我研究裏邊，其實好難講到呢件事情出嚟嘅。其實坊間或者 name 唔到出嚟嘅。咁我自己呢，我覺得而家嘅牧者呢，主要都係做一個 facilitator， 即係去促進弟兄姊妹喺佢嘅生活裏邊去經歷上帝嘅一個人。咁你可以有時候嘅狀況，你係 leader， 因為佢迷茫啊嘛。但係好多時候，如果喺信徒皆祭司嘅呢個場景底下嘅時候，我係幫助到佢喺佢生活裏邊活出信仰。even 佢係失敗咗 even 佢係成功咗，就好似我咁樣，我喺外面我都要 sell 嘢，我都係會俾人哋破口大罵，哇！你咩咖啡嚟㗎咁樣，咁我都要食嗰啲嘢。咁其實呢一個就更加係一個 facilitator 去做嘅一個角色咯。就 rather than 即係如果 echo 翻頭先講以堂會或者以牧者為中心嘅時候呢，佢就變成係喂應該係咁做㗎嘛信仰，但係應該要咁做嘅嗰樣嘢又唔係真係好實踐性嘅時候呢，咁少不免就會變成有個距離感或者離地感咯。咁呢個就係即係起碼我而家見到slash 牧者或者我自己覺得牧者係去做 facilitator 多過完全係一個 leading， 完全係圍住佢去做一個全年計劃，跟住開始填更表，跟住活動咁樣，就唔係嗰種咯，係啊。可唔可以回應？就住阿晶啲講法咧，我有同意，亦都有啲嘅睇法嘅。即係真係㗎嚇，即係如果阿 Ken 話咧，即係唔係堂會主導，不過係牧者主導，咁係咪有問題咧？咁好難講。真係唔同時代、唔同牧者、唔同嘅 combination 會有唔同嘅 dynamics 係咁樣。不過我好同意阿晶講嘅 facilitator 嚇。咁但係
facilitator 都可以好多唔同。頭先其實阿晶都講咗呢樣嘢。舉個例，即係我自己做一個牧者，其實我唔知大家係咪咧，即係我發覺好多牧者咧，原來嗰個MBTI 咧都係 I 人嚟嘅啊。你可以問下呢個4個。唔知你係咪啊？係咪啊？你係 E 人下嘅，佢好明顯嘅佢嚇。咁我唔知啊，歐牧 I 係啦，我係超級 I 人嚟嘅嚇。但係我唔知點解，即係由頭到尾都俾人拱咗出嚟，企到最前嘅嚇。咁整下整下，其實我個 instinct 係冇變嘅嚇。咁但係個關鍵就係呢個掙扎裏邊，俾我體會其實點咩叫順服神啊？點去調節啦？咁其實我呢啲咁嘅體會咧，當然處境同弟兄姊妹好唔同，不過同樣嘅啫。當個弟兄姊妹佢落喺職場裏邊，佢面對掙扎，佢要做一啲其實唔係自己性格嘅嘢，不過又係啱嘅喎。咁點啊咁？嗱，我會唔會咁面對翻自己？如果我識得面對自己，我識得反省，我識得點面對嘅時候，我可以講我經驗俾佢聽。我唔會教佢哋點做，因為我根本唔會明白佢嘅處境嘅。其實，不過我明白我嘅心情，我做一個人，佢都係一個人，所以我哋可以交流到。啊，即係我嘅體會係咁嘅啫。呢個真係即係唔好諗住牧者可以解決晒所有其他人嘅問題。根本我哋好多，你點樣一個老叻嘅牧者，你都做唔到咁多角色根本。所以你只能夠即係好好地做好咗你自己嘅角色。而喺個過程裏邊咧，你係不斷去反思緊，即係究竟我點樣去回應緊而家今日呢個世代嘅咧咁樣。所以對我嚟講，我雖然好支持緊即係 Steadmaster 嘅出現啦，但係我唔覺得係需要一面倒咁樣去跟嘅喎。咁咧亦都未必係最健康嘅一件事嚟嘅喎。你係跟風啊嘛，你唔係跟緊一個你自己一個上帝對你一個嘅呼召，一個嘅感動嚟到去回應緊呢個時代啊。咁呢個我覺得就要小心㗎，就開始又係自己為中心嘅變咗就。咁自己為中心咧，呢個都可以成為一個好大嘅 disaster 嚟嘅，對於教會嚟講。咁所以我覺得自己都要衡量一下㗎，唔係個個好似阿晶咁有錢嘅，即係可以做到即係有陣時啲人啲錢係唔夠嘅，屋企好多人等住開飯咧，就搞唔掂㗎啦。可能即係其實有好多客觀嘅嘢係需要我哋一齊去一併去考慮嘅。咁以至我哋先至嚟得係真係道成肉身，即係道地嘅咁樣去成為肉身咯，即係將個信仰活到出嚟咯。所以我對於 Steadmaster 呢個嘅即係睇法咧，我覺得佢係迫使我哋唔能夠口講一個，然後咧腳行另外一條路，即係好似阿蔡牧師話齋咩 walk the talk 定 talk the walk 咁啊，兩個都係咁係啦，就係兩個喺度不斷喺度泵巴緊你自己嘅生命。所以一個 Steadmaster 佢只不過講出一個精神，一個好重要精神就係我哋講嘅嘢都要我哋行緊出嚟，唔好淨係得個講嘢。咁我覺得呢點係好重要。我有少少想都唔係回應嘅，即係集合翻頭先大家嘅討論啦。因為我哋都想個討論再聚焦多啲係個跨界牧者又好啊，即係斜槓牧者又好啊咁樣。頭先有幾點咧係大家都有提到嘅，就係關於牧者無論係跨界又好，以堂會為本位嘅牧者又好啊，嗰個本質或者嗰種牧養好重要啊嘛，即係佢個人係點樣好重要啊嘛。但係頭先我自己聽嗰陣時候就似乎想問下大家，一個斜槓嘅牧者同埋一個堂會作為即係本位嘅牧者，佢個特質其實會唔會有唔同嘅咧？即係有乜嘢嘅牧者係比較適合做堂會啊？定係其實都係一樣嘅啫，都係對人嘅工作，都係牧養，都係對大神面前，係咪會應該有啲唔同嘅咧？係咯，即係點樣去一啲斜槓嘅牧者可以驅使到佢哋會出去多啲咧？首先第一條問題咁樣。我回應啊，係咪4位都可以回應嘅。我係因為頭先，我覺得呢個都係恩賜配搭嚟嘅，即係老土啲咁講，即係有時候
我都同某啲牧者傾開嘅時候咧，佢第一句就已經講話：阿晶，你唔好同我講啊，我係唔會做 slash pastor 㗎咁樣。咁啊，所以我個回應就係、其實唔係個個都可以做到 slash pastor 㗎咁樣。咁啊，跟住即係我哋都會有啲criteria 啦，即係例如可唔可以 multitasking 啊，要好 self discipline 啊，outgoing 啊 whatever 啦咁樣。咁有興趣就有個表嘅咁樣。咁我覺得呢個係因此配搭多啲咯。即係你話我係咪我唔好講 slash 先啦，即係例如喺教會裏邊，咁我係適合做傳道部定係做主日學咧？其實同一件事嚟噶嘛。咁爭在係上帝嘅呼召啦，你自身啦。即係如果用Paul Stephen 話齋，咁有3樣嘢噶嘛，即係即係個人召命，一個就係你原生成長嘅嗰個 factor。一個就係你即係先天啦，一個後天就係你被 train 係咩嘛，第三就係上帝感動你嗰個嘛。其實就係呢3樣嘢合起上嚟就係形成今天。可能係勉強嘅，即係好似蔡牧師頭先講，唔係勉強，即係你要突破自己嘅咁樣。可能有時候係順應你上帝俾你嘅嘢咁樣。咁呢個係個 mix 嚟嘅咯，係啊。咁我好長快講啦，就係咧，因為我諗我哋堂會可能會需要嗰個 slash pastor 嘅唔同咧，就係佢真係好硬淨啊。因為會眾都好多誤解啦，佢哋會諗我病咗，點解唔可以第一時間你嚟咗啦？咁即係面對住會眾好多嘅即係疑問咧，我諗即係執事實都好難幫佢解釋晒咁多嘢。咁頭先講到嗰個互信嘅溝通好重要啦。咁有時可能除咗堂會同嗰個牧者之間，其實仲有會眾同嗰個牧者之間都個互信溝通好重要。但係我好難寄望嗰啲會眾好體貼咁識得聆聽啊，識得了解。咁所以我會真係好佩服，即係 step pastor 個門檻真係好高啊！即係能夠去好圓潤咁樣俾會眾知道我做緊乜嘢，同埋我 empower 緊你，唔係我做晒所有嘢，即係呢一啲嘢咯，唔同咯咁。但係同時我都覺得即係好似一個肢體有唔同嘅角色咁，即係同時都需要另一啲喺堂會為本嘅牧者去做緊佢哋先做到嘅嘢咁樣嘅咁。所以我唔覺得好似邊個高邊個低嘅問題啊，根本真係互相喺唔同嘅位置裏邊咧發揮啊。同埋我都好擔心將某種嘅，好似你知早期華人教會咧，好強調咧宣教士好高㗎。但係係咪淨係宣教士先得咧？其實唔係淨係宣教嘅問題啊嘛。其實講緊你成個人，我哋對於上帝嘅角度啊，嗰種嘅順服係點樣樣？跟住上帝俾我哋幾多，我哋先係盡所能嘅嚟到去做落去，去回應出嚟嘅。咁我覺得已經係好好啦。咁但係嗰個實際係點樣樣咧？講真，真係我都講唔到喎，因為你嘅同我嘅真係又好唔同嘅喎。咁我好難我去定你嗰個係點嘅喎。咁所以有陣時有啲嘢難講就係咁樣樣。其實係唔好再俾用其他人嘅説話嚟到代替咗自己責任。你自己選擇係乜，你就承擔翻你所選擇嘅嘢，就去做咯。好似都問緊即係堂會嘅牧者又點樣係咪？嗰個特質？OK， 講少少啫。係有冇唔同？我唔知道，我相信都有唔同嘅。不過我淨係講堂會牧者。首先講個所謂特質啊，姑且咁講啦嚇。有嘅係，譬如堂會工作，你成日都要坐喺度預備嘢啦，咁你頂得順先得㗎，係咪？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嚇，我希望講完之後，堂會牧者都會覺得好高興嘅，就係即係堂會牧者咧，成日都要 band our own interest 㗎，唔知你覺唔覺？即係頭先阿 Ken 都話啊嘛，即係有人有病咗，點解唔知嚟睇我？我都覺得我真係冇辦法去真係睇到你喎。不過就唔高興咯，係咪？咁有陣時我諗下，點解要我即刻去見你咧？其實係咪嗱？咁有陣時我哋就要平衡，係好難嘅嚇。即係我做到咁耐啦，我先夠膽死話，我真係唔理你就唔理你住啫嚇。即係我有我時間啊嘛，係咪啊？我有我需要嚇。咁但係特別初出茅廬嘅係好難頂。咁所以呢一個咧係各位同位牧者你諗諗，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恩賜啦，我好同意嚇，恩賜唔同，性格係有影響。不過頭先已經講咗啦，即係破咗自己功添，係咪？即係我係 I 人嚟嘅，咁但係我可以做晒領袖，咁點啊喂？咁就第三個 point 就係我自己學習，就係你肯聽話得㗎。上帝唔係聽堂主任，唔係聽主席話喎，係聽上帝話㗎。你話講到咁 high 係，
我學習就係上帝叫你企嗰位，你係企嗰個位啦嚇。因為我領悟咧就係 the position makes the person 嘅。OK， 你只要知道上帝叫你企嗰個位啦，你幾震騰騰都好啦，你肯 say yes 咧，咁就得㗎啦。其實我有陣時覺得好在我係一個咁嘅人，我唔係振臂高呼好英明神武嗰啲人。如果唔係，我就覺得我會好沙塵嘅做完之後。所以我越嚟越明白點解耶穌話你做完嘢你話自己係一個冇用嘅工人。即係我以前覺得耶穌你使唔使咁刻薄啊咁啊？但係我而家覺得啱啊！呢個係最保障我自己嘅。冇講咁多啦。好贊同啊！頭先我聽嘅時候咧，我想嘗試下即係整合大家講嘅嘢啦。似乎咧跨界嘅牧者又好，喺堂會入邊嘅牧者又好咧，佢嗰個差別咧，其實唔在於佢嗰個牧養，因為個牧養可能好多嘅基本嘅素質都係一樣嘅，即係對人嗰種牧養心係一樣嘅，或者對牧者個要求都係一樣嘅。但係嗰種特別可能係上帝嗰種呼召啦，即係或者上帝做佢培養佢嗰陣時候，佢個特質有啲唔同啦，所以佢就差佢哋去到唔同嘅界別嘅裏邊，即係大家都。係應該係咁樣，咁咧進入下一個咧，即係你哋要預備咯，即係就佢哋湧埋嚟噶咯，咁咧，咁我就想用一個問題做個總結先，咁樣，就第一頭先傾咗咁耐，如果用一句説話或者用一個詞彙去總結，因為阿晶就話其實佢做跨界牧者就想走入去人群嘅當中啊嘛，即係好似傳福音咁樣。咁大家如果用一句或者用一個詞彙，咁你哋會點形容？即係今日形容福音係啲乜嘢咧？咁樣，咁你哋諗一諗先啊。咁我哋再講下而家下一個環節係做咩？咁呢一陣咧係咪會遞咪㗎？係啦，咁樣。如果咧你哋有問題想問咧，有兩種方法嘅。第一就係咧會舉手啦。咁咧店小二咧就會遞咪去到你張台嗰度嘅，咁你就可以即係問問題啦，你可以選擇問邊個啦，4個都問晒或者點樣啦。咁第二咧就係你可以寫紙仔嘅咁樣，即係如果唔想露面嘅話咧，可以寫紙仔嘅。咁但係咧問題係得有一個嘅標準嘅，就係咧嘗試下喺2-3句內咧就問晒佢。咁如果咧問得太多嘅話咧，我哋會好暴力咁樣咧會中斷你嘅咁樣。好啦，咁你翻嚟啦咁樣，咁你哋答完咧，咁就佢哋會湧埋嚟㗎啦咁樣。咁咧係啦，你哋可唔可以用一句或者一個詞彙去總結你哋覺得今日嘅福音係乜嘢咧？我搏下懵先，全福音就係見證耶穌，唔係用把口講咁簡單。所以福音就係讓人見到耶穌嘅啫。福音咧，我覺得係一個旅程咧，你去點樣同人去行呢個旅程，而喺當中裏邊讓人 reconnect 翻呢個上主咯，知道佢喺呢個旅程裏邊嘅。我自己睇福音係關係嘅復和，同自己嘅關係、同人嘅關係同埋同神嘅關係嘅復和。我諗見到嘅係見證住上帝喺所有領域，即係唔係淨係堂會，所有領域入邊掌權，透過整個教會嘅信徒，唔係淨係弟兄姊妹，都唔係淨係牧者，即係所有。大家見到中神嘅校友都好高質素嗰啲回答。好啦，咁有冇人係想做係嗰邊？我想特別喜歡牧師講嘅就係信徒皆祭司嗰度咧，反而我覺得唔係堂會同呢個斜槓 pastor 嗰個嘅對談，應該係信徒皆祭司同呢一個嘅斜槓牧者嗰個嘅衝擊啊！因為頭先都有講完就係話，其實我哋都係義務喺教會裡面信徒皆祭司嚟到去服侍噶嘛。點解我哋要將佢再劃分？就係話斜槓牧者咧，俾我感覺咧就係佢可以名正言順 transparency 去賺多好多嘅錢，即係俾我感覺咧，只不過 identify 呢一樣係合理化、合法，同埋你哋要接受呢一種嗰個變化，而唔係地底裡面即係私人裡面，即係頭先講者都講啦，就有好多牧者可能全職做嘢嘅。係堂會，但係佢可能有好多秘撈，但係冇講。但係呢一個俾我感覺斜槓牧者咧，就係話你可以 transparency， 我係揾咁多㗎啦。但係我揾咁多咧，同我嘅堂會咧係冇關係嘅。咁呢一個令到我有呢個疑惑㗎咯。第二樣嘢咧就係點解我哋對於呢個傳道呢個稱呼
要擺喺一個叫做斜槓牧者，而唔係一個信徒咧？因為傳道人俾我感覺咧，就係教會聘請佢一個職員嗰個嘅名稱叫做傳道人嚇。宣教士咧就係即係機構或者係即係宣教嘅組織，佢哋聘請嗰個嘅職員，即係我理解嘅職員嘅名稱就係宣教士。信徒咧喺教會裏面嚟到去冇受薪嘅咧，就叫做信徒皆祭司，就係義務咁樣嚟到去服侍。咁而家多咗呢個斜槓牧者咧，咁變咗個感覺咧就係話教會裏面咧係有一啲嘅受薪嘅有張新訂單，我哋要接下一張訂單，所以要快係啦少少。 ，OK，唔該晒。咁你接咗呢間訂單先係。我話步兵喎，真係有一間執咗啊！係我估因為頭先其實之前去即係互動嘅時候都冇講，即係其實我落slash 牧者嘅嗰個定義咧，就係多過一個嘅身份咯，即係其中一個身份咧就係呢個非宗教職業嘅身份嘅。咁所以理論上咧，即係我落嘅定義啫。咁就係例如喺基督教界裏邊，即係例如我又係某機構嘅乜乜，跟住喺邊個堂會乜乜，跟住喺邊個神學院教乜乜，咁呢個係唔算 slash 嘅咁樣。即係如果我嘅定義啊，咁就係真係非宗教。咁點解用非宗教嚟去做一個分水嶺咧？就係因為呢個就係引申一個進入去嗰一個嘅社群嘅呢一個嘅向導啊，即係道成肉身咁樣嘅一個向導咁樣。咁所以咧喺呢個裏邊咧，其實嗰個名正言順，又或者我可以揾錢啊，揾多啲錢嘅呢件事情咧，我申明咧就係其實如果係咁咧，其實我係揾少咗錢嘅。我全職係多，如果我喺某堂會，即係我而家嘅堂會咧，全職咧，我嘅福利同埋我嘅收入咧係應該比我而家多嘅。但係我訪問，即係我知道嘅好多 slash 牧者都係因為咁樣緣故咧係出去嘅。所以即係當然我有知道有啲係出去就多過喺堂會嘅，因為佢嗰個界別係人工高好多嘅，即係佢金融界嚟嘅可以。咁所以我覺得個狀況咧就未必係着眼點喺嗰個個人經濟上面係有嘅，係啦。但係呢個唔係 primary， 而係佢哋一班人佢見到個需要就係咦喺堂外喎，有班羊喺外面喎。咁我又好似喺堂內未必可以 OK 喎，即係接觸到佢哋或者牧養到佢哋啦。咁佢哋就進入一個跨界別嚟到去進入去嗰個界別裏邊去做咯。咁所以我嗰個分水嶺就係用呢個非宗教職業嚟到去即係起碼有兩個身份嘛，咁樣嘅狀況咯，咁樣。咁所以slash 牧者就變成係佢 primary 就係想進入so called 道成肉身，跟住之後嚟即係例如佢嘅錢啊或者等等嗰啲咧，咁就係要考慮，但係就唔係 primary 佢哋想考慮嘅事情咯。咁呢個係我而家 understand 或者我了解接觸嘅slash pastor 嘅部分咯。咁我又講多少少啊，即係點解要用 slash 或者斜槓呢個咁泰國嘅名咧？咁樣咁其實某程度咧，如果大家去翻查一下咧，slash 呢個字咧，原本嗰本書嘅嗰個作者咧，其實佢嘅原意咧都唔係為咗經濟嘅。如果經濟咧就係會用gig economy， 即係用另外一個 terms 㗎。咁 slash 呢個字喺嗰本書裏邊咧，佢都係要同時之間嗰個人咧係 build up career， 佢唔係 interest 添啊，係 career 同時之間去 build up 嘅，即係可能佢係教普拉提，跟住係跨國企業嘅老細，跟住之後係 career wise 嘅，而因為咁樣咧，佢進入唔同嘅特別嘅界別嘅時候咧，佢人生係更加精彩嘅。咁所以當然唔係我去作 slash pastor 呢個字啦。咁但係後尾我自己研究嘅時候，我又覺得咦幾特別喎，呢件事情同我哋道成肉身進入去一個好唔同嘅界別嘅時候，嗰個進入嗰個意味都係類似嘅。咁所以呢一個 slash 呢個字喺 slash pastor 裏邊係某程度我覺得有個時代性喺裏邊嘅。咁所以我都繼續沿用，就唔會跨界啊咩咁樣。咁就係啦，泰國啲就泰國啲啦，係啦。兩位牧者對頭先問傳道呢個身份啊，即係會唔會有啲回應？即係如何先係叫做傳道咁樣？好難答嘅呢個問題。
我諗每一個弟兄姊妹你自己要諗。我作為一個傳道，所謂受身傳道，我係好少諗，因為我受身，所以我係傳道。我覺得我咪就係每日讀聖經，我有機會就講聖經。咁上帝叫我企呢個位，咁我就做，係咁嘅啫嚇。咁所以唔知點答啊，其實老實講嚇。我都唔覺得需要特別 highlight 咗一個咩嘅傳道呢個身份。其實每個基督徒本身都係一個傳道，因為佢本身就係耶穌基督嘅見證人啊嘛。見證人就係有一個 primary 嚟嘅，我哋大家都係見證緊基督，唔係見證緊我自己。咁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係傳道緊嘅。不過只不過就係你有一個 position 叫做傳道，就係教會請你嘅。我咧就喺出邊有份工做緊嘅，咁有人出糧俾我，但我都繼續都係做緊傳道嘅，因為我本身就係基督嘅見證人。咁所以對我嚟講，我就覺得好難完全咁去分晒佢。即係我唔想淨係用經濟嘅角度嚟考慮緊呢樣嘢。我或者可以講少少，唔知答唔答到嘅，即係譬如即係當我做主任牧師或者做緊牧師咧，就 even 甚至傳道，都有人會話咧，喂咁啊，鍾正你咪做咗牧羊狗咯咁我就話我唔想做狗啊，大佬，你不如叫我做領頭羊啦，如果真係要嘅話嚇，咁我咪就係行先少少，大家一齊去學聽牧者嘅聲音，就係耶穌聲音啫。咁我同你一齊聽，咁我估我就係咁嘅態度咯。即係可唔可以都簡單分享少少？即係其實我即係作為堂會執事，我覺得都好多考慮咧，會 focus 咗喺堂會嘅即係傳道人點樣去安排。咁而佢哋嘅職位同職業同埋身份係一定係掛鈎咁樣諗嘅。但係即係頭先去聽好多分享嘅時候，我諗去都挑戰外跨過嗰個眼界，唔係淨係諗自己堂會嘅。咁佢哋即係侍奉有錢乜乜嗰啲，其實喺個70%啊，喺堂會以外嘅人，佢哋好需要被牧養。咁而堂會嘅資源唔係淨係留喺我哋嗰度。咁其實嗰啲 slash 傳道冇錯，可能佢哋係個傳道嘅身份，佢未必同個職業係要咁強調嗰個角色嘅掛鈎。但我哋作為堂會能唔能夠支持住呢啲牧者，定進入到個社會，其實係一個一直都忽略嘅職事，我覺得。咁所以我諗呢個係好有挑戰我去思考呢個問題嘅。我用我記得楊姨有一句咧幾好嘅，即係可能可以回應到，就係傳道人咧回應傳道人咧唔嚟先，我諗下嗰句嘢先，即係回應上帝嘅呼召咧，即係我哋就會去做傳道人啦咁樣。但係咧，傳道人唔係唯一咧去回應上帝呢一個呼召嘅崗，即係佢只係其中一個崗位嚟啫。呢個唔係一個 equivalent， 即係我回應上帝嗰個呼召就等同喺堂會做傳道人，而係呢個係其中一種啫咁樣。咁都係好睇上帝喺當中點樣。咁當然唔排除啦，因為都係好重要嘅堂會牧者係啦，戴頭盔。所以等咗好耐。哦，咁你先啦。多謝姊妹寫咗第一戰啊！我繼續抌啲火，即係拆啲火花出嚟，抌個火柴出嚟。OK， 嗱，你整呢個 Splash Pastor 到底有乜特別？頭先姊妹問咗啦。譬如舉個例，我本來開即係我本來係剪頭髮嘅咁我跟住讀完神我進入牧會，但係我繼續半職剪頭髮。但係其實個原因咧就唔係因為我咩要進入人群，只不過我頂唔上喺教會全職，所以咧我只能夠頂多喺教會一半時間，咁我繼續做翻我剪頭髮。咁我呢啲叫半職傳道啦。versus 有個人唔係我繼續剪頭髮，係因為我想透過剪頭髮進入社區，咁我就叫自己 slash pastor 啦。到底呢兩樣嘢有冇分別嘅咧？抑或只係講嘅咧？即係半職 pastor 同 slash pastor 個分別喺邊度咧？跟住延伸 ，OK， 我同你講我繼續剪頭髮，因為我想進入呢個社區。有冇人監住我嘅咧？宣教機構有個 board 睇住我噶嘛，係咪？咁但係而家剪頭髮進入社區，又唔關個堂會牧師事，又唔係有任何宣教嘅 board 睇住我。咁我到底我有冇係透過剪頭髮進入社區？點樣去 accountable 咧？
第三個問題，點解咁擔心 slash 咧？因為有時你做嗰啲嘢，即係教會以外做嗰啲嘢，可能影響你教會裏邊喎。譬如舉個例嚟到講，阿晶搞咗個啲市集，其中一個人賣棉花糖，結果賣棉花糖咧，啲人食完集體中毒，所以咧啲人就話：哇！阿晶搞啲咁嘅嘢嘅，即係於是乎咧會友對阿晶嘅印象都改變咗啦，因為搞咗個咁嘅醜聞出嚟。咁點樣去面對呢啲遊學團嘅問題啊？即係咁點樣去面對呢個即係你另一個身份會影響你入多張單再問過啦。小女就嘗試用語速嚟突破個時間嘅限制係嘛？但係我唔知你抽唔抽得切。但係我覺得小女你都好得意啊！你又係教授，但係又係牧師喎。咁個多重身份又點樣？不過你哋回應咗先啊。我回應下先。我覺得嗰個頭先講 part time 嗰個同埋嗰個slash 嗰個咧，我自己覺得係冇分別嘅。嗰個重點喺邊度咧？就係佢係咪真係 intentional 走入去嗰個社群裏邊咯？咁我當然呢個亦唔係睇低話佢 part time就低啲啊，定係哇你冇呼召啊？唔係嗰種咁樣嘅諗法咯。只係當有呢個名啦嘅時候，又發現呢一班人其實佢哋真係 intentional 去做呢件事情啦咁樣。咁例如頭先講遊學團咪，即係講頭先嗰個係啦，食嘢危機嗰個，其實我覺得唔係淨係 slash pastor 遇到㗎，係咪？即係一個牧者咁佢搞個短宣，跟住唔小心去到 KK 園咁樣，咁難道嗰個牧者喺呢個充分信任嘅宣教啊？係啦，一個充分嘅信任底下唔緊要啦，去 KK 園你唔好打俾我就得啦，即係唔會係咁樣㗎嘛，即係嗰個風險係我覺得一樣嘅，係啦，咁我哋都係盡量按法規嚟到去做嗰啲事情嘅咁樣咯，係啊。我呢度有個問題係關於多重身份嘅，咁樣就即係 echo 翻啦。佢就問即係一個斜槓牧者有多重嘅身份啦。咁呢個身份嘅背後嗰個教會觀係點樣呢？即係你會點樣理解去建立教會啊，建立基督嘅身體啊咁樣呢？因為呢度得你一個係斜槓牧者。係唔好意思啊。好。個教會觀咧其實係咁樣嘅，即係其實都好似頭先各位講者都有講啦，即係首先教會就唔係一個建築物啦，亦都未必係建築物裏邊發生嘅事情啦。咁佢當然都唔排除喺建築物裏邊去發生嘅。咁問題就係，如果我哋去返教會呢個字嘅時候，其實就係一班被召出嚟嘅人啊嘛。咁你被召出嚟嘅時候，有啲人佢未必係按住嗰個時間，未必可以按住嗰個地點嚟到去定時去嗰個地方聚會嘅時候，咁你當唔當嗰個係教會呢？定係你當嗰個羣體係呢？咁如果有呢一班人嘅時候 ，no matter 佢係因為教會嘅味道又好，佢自身嘅困難又好，或者等等都好，我哋會唔會移師個教會喺佢個羣體裏邊或者佢處境裏邊呢？咁當然呢個中間仲要即係你係獨立地去做啊，定係點樣啦？咁但係其實本身教會，我哋去返初期教會嘅時候，其實難道唔係就係咁樣咩？定係我哋真係要返去會堂裏邊，或者淨係喺嗰個堂會嘅某個時刻，或者某個聚會嘅名，我先至叫做教會呢？其實我覺得有一個引申出嚟，其中一點就係會唔會其實反映緊我哋喺時代裏邊，或者我哋喺我哋教會生活裏邊，我哋發現我哋嘅信仰唔係好生活化呢？而我哋係特登即係用呢個字分別為聖地，就係嗰幾日就喺嗰度呢。咁但係呢個係咪上主嘅原意呢？定係佢想我哋係無時無刻每日都係過住一個或者活出一個信仰嘅生活呢？咁如果我哋活出嗰個信仰生活嘅時候，而嗰班人聚埋一齊，係唔係其實就已經係個教會呢？咁再加上即係有神學訓練嘅牧者去 facilitate 佢哋，去話俾佢聽佢哋人生，喂，其實有上主喺度㗎，你好硬捱啊，我都好難捱㗎，不過一齊啦，巴拉巴拉咁樣，咁學呢個就係我嘅教會觀咯。咁當然去翻一個好靚嘅堂會，梗係正啦，係咪先？有戴頭盔，不過真係正嘅，係啦。咁就因為有好多都係，即係我知道有啲例如叫離堂者咁樣啦，其實佢哋自己嘅基督徒嘅身份都係有危機㗎，因為佢都會問同一件事情嘛。咁我係信耶穌㗎，我都係讀經祈禱，但我係唔翻堂會嘅。咁佢係咪呢？其實佢哋都有啲危機。咁邊個話俾佢聽？
confirm 翻係啊，你都係上主所愛㗎。咁佢都唔返堂會啊嘛，咁就有啲人走入去話俾你聽，係啊，上主都喺你嘅生命裏邊 ，no matter how 點樣，咁呢個就係嗰個教會觀咯。呢度就有關教會同埋牧養觀啦。咁三位有冇啲嘢想回應阿晶？如果簡單答到就唔使神學院啦。不過我講少少啦嚇，即係我會覺得我唔會經常用所謂神學教會嗰個觀念去睇堂會，堂會就係堂會啦，因為好具體嘅嚇，所以我會覺得即係我唔會 apologize for 即係我哋好緊張個堂會 ，OK， 因為我真係需要咁去 maintain 弟兄姊妹嘅，因為如果唔係好抽象，弟兄姊妹搞唔掂啊，即係。但我亦都同意嘅就係，即係教會當然唔係等於就堂會啦。相反咧，我覺得嗱呢個就即係你話咁搞錯，你咁講嘢，即係教會係好 mystical 嘅。我真係覺得點解咧？好簡單個 point，即係成日都話教耶穌翻嚟之前，教會係一個準備好迎接新郎嘅新娘。即係教會喺幾時所謂 universal church 幾時喺歷史裏邊係一個美麗嘅新娘啊？老實講，而且耶穌翻嚟之前，仲會唔會再靚啲？梗係唔會啦。咁點算啊？咁好明顯呢個係一個 mystical 嘅嘢。耶穌睇我哋就覺得我哋好靚，我哋睇我哋自己真係好唔掂。咁呢個就係我教會觀。我都係好認同徐牧師分享呢個。其實好多人對教會有一種嘅即係嘅想法，其實係佢自己想嘅啫。根本唔係聖經講緊嘅嗰個實況。聖經只係不斷鼓勵我哋應該點樣相處，點樣生活。我哋點樣樣去敬拜上主？其實我哋點樣被差派咧，就係透過每個禮拜嘅返崇拜，最後都係差遣嘅。其實我哋係被 empower， 然後被差遣，就去進到呢個世界裏邊。咁呢個係我哋今日即係信徒所有緊嘅一個 regular 嘅一個嘅所謂宗教生活啦。其實都係源自於一種嘅被差出世界、進入世界呢個情況。咁而家其實今日嘅 Slash Pastor， 我覺得冇乜 big deal 嘅，只不過就係佢就係將嗰個道成肉身嘅呢個嘅背後嘅神學活咁樣活出嚟，咁就喺呢度咧突顯咗呢樣嘢啫。其實佢唔係一個咩好特別嘅嘢嚟。我諗即係都好同意頭先嘅講法啦。其實我哋即係去講個教會同堂會嘅時候，其實係明白有唔同嘅，即係咁堂會入邊當然係教會啦，但係我諗對於堂會入邊嘅弟兄姊妹，好容易有嗰個即係框框啊，就係關心緊堂會入邊發生嘅事啫。咁但係當擴闊到有 Stash Pastor 呢樣嘢出現嘅時候，擴闊緊我哋個眼界，原來喺出邊，當我翻工嘅時候，我翻工嘅地方因為我喺度，所以嗰度有教會。咁但係我唔意識到，我作為教會喺我翻工嘅地方，其實我發揮緊啲乜嘢啊？咁而 Stash Pastor， 我會好期待佢能夠點樣幫助我喺我嗰度成為緊一個可見嘅教會嘅。咁當然頭先可能分享好多點樣 facilitate 弟兄姊妹喺唔同嘅場景入邊去即係展現個信仰啦。咁但我都會好關心啦，其實嗰個影響啦，究竟係好好啦，咁我會被明白，我去面對處境，定抑或其實我係會覺得你先做到咧？咁即係咁呢個係都好期待去知會點樣咁樣嘅啫。好多謝大家嘅討論啊！即係我聽緊嘅時候咧，好聽到就係除咗我哋要有堂會觀啦，有教會觀啦，其實都要有天國觀。除咗全民皆祭司咧，其實可能更加係全民都係皆傳道添啊！即係大家個召命係點樣去履行係好重要。咁頭先講到阿 Ken 講到即係關於對堂會嗰種影響，咁有一個問題係咁樣嘅，佢就話咧，即係呢個斜槓嘅牧者如何幫助堂會或者對堂會有正面嘅影響咧？我唔知佢嘅意思係咪有負面嘅影響。咁但係咧，佢就問即係四位都可以即係睇下點樣回應，就係點樣可以幫助到對教會有正面咧嘅影響咧？咁啊，我講先啦。咁都回應阿 Ken 頭先嗰個，即係嗰個專門咧。咁信徒皆祭司嘛。咁其實理論上就係大家差唔多嘅，即係我嘅觀念就係大家差唔多嘅。咁只不過上帝 call 我就去牧養啫，呢個係我 primary 嘅。
咁我 secondary 可能就係沖咖啡啊、KOL 啊、做生意啊咁樣嘅嘢。咁而可能一個信徒咁講啦，可能上帝 call 佢嘅 primary 就係沖咖啡，但係佢其中一個職責或者佢俾佢嘅召命就係傳福音或者去關心佢身邊嘅人。其實嗰個關係係好微妙，只係 priority 上面嘅唔同啫，我覺得。咁所以變成例如我去做牧養，我係透過呢啲唔同嘅職業身份啊等等嚟到去做呢件事情，我覺得係咁樣嘅啫，嗰個微妙。咁就變成唔係祈禱就係揾嗰個牧者啦咁樣。咁即係我衰啲咁講，即係有少少廟祝嘅感覺啊！即係裝香咁就係佢裝啦咁樣。咁唔係嗰種咁噶，因為我哋真係信徒皆祭司嘛，即係我哋係去做呢件事情嘅部分咯咁樣。咁我唔知係咪 echo 到？係啦。我諗頭先我有個即係仲有再追問就係，因為當然理想會咁樣諗嘅。咁但係喺好弟兄姊妹有時我自己啦都會唔小心將職業同身份就掛咗咁諗咯。咁所以我都覺得係信徒皆傳道嘅可以，但係因為你個職業係傳道，咁所以我就會掛咗咁諗，咁樣定將兩樣混埋一談，我冇分辨到出嚟啊。咁點樣幫到我作為同會成員我分到呢？其實我覺得如果佢當我真係唔係當我，即係我真係經過神學訓練，跟住我都係一個牧者，我就容許佢咯。即係我覺得唔需要糾正呢件事情嘅，反而就係我去活出嚟嘅時候，就係我都係入去咯。咁所以佢亦可以 take 多啲，即係我係 leverage 翻嗰個 difference， 我就唔係去糾正呢件事情係啱唔啱咁樣，因為始終喂嗰個人佢有嗰個專業，或者嗰個人佢有嗰個角色，即係例如啊，即係我褪後去講呢件事情啊。咁點解一個群體裏邊，點解嗰個人一定係做 leader 呢？你 appoint 佢嘅咩？你去 dictate 一定要佢做咩？唔係㗎，係自然嗰個人就會企咗出嚟㗎嘛。咁去到某一天嘅時候，你就話：點樣可以將佢撳低呢？咁個個都係 leader 啊嘛，咁樣。咁呢個其實係恩賜嚟㗎嘛。即係所以就唔需要特登去將佢 threaten 嘅。但係我哋調翻轉，我哋亦唔好將佢 highlight 到嗱，喂以後啊即係出嚟即係班聚啊，咁啊肯定係你揾嘢食㗎啦，咁樣啊一定係你 book 台㗎啦。我哋成日都係咁樣㗎嘛。咁但係你諗下，點解你成日揾佢 book 台？因為佢成日周圍食好嘢嘛。即係你明唔明？呢個係一個 chemistry 嚟嘅，就 rather than 呢個係一個 hierarchy 上面嘅一個 consideration 咯。所以我會咁樣睇咯。咁如果佢下下都揾我祈禱嘅，咁我就樂意咁下下就去祈禱咯。所以頭先聽講嘅時候，我諗對我堂會嚟講係有幫助嘅，因為當弟兄姊妹佢哋有病咗啦，咁你又去 call 牧者啦，但係佢可能係開個好重要嘅會，佢開緊檔。咁佢真係唔得，其實就係一個契機俾弟兄姊妹反省翻，其實嗰個角色係咪一定係佢做嘅呢？定係其實唔同弟兄姊妹都能夠承擔翻嗰個職事嘅呢？咁我諗呢個對於 level 翻即係大家作為信徒啦、祭司啦嗰個嘅角色係好重要嘅。因為近排香港嘅活動盛事都係有時間限制嘅，即係會趕人走嘅。咁我哋即係接單呢，就接多1、2單嘅啫，係啊，我會趕晒大家走，你哋繼續傾咯，咁樣係。我跟住一個比較聚焦嘅問題，我係想問我哋呢度台上Slash 傳道嘅李晶。咁咧就我其實問一個好細嘅問題啫，就係我關注嘅咧就係作為一個堂會牧者咧，佢係受雇於一個堂會，咁所以咧喺嗰個 accountability 上面咧，佢有佢堂會嘅一啲其他教牧同工團隊或者係信徒領袖團隊，咁個 accountability 係比較容易掌握或者產生嘅。咁但係作為 Slash 傳道呢，就按我有限嘅了解呢，而家比較多數係自僱嘅，多數係就唔係話受僱於某個機構，因為通常而家嘅 Slash 牧者都係比較有一種 initiative 啊，有一種嘅主動性啊，有一種嘅願像咁樣，咁呢就喺唔同嘅行業自僱啦咁樣。咁嗰個 accountability 或者我哋有時咧即係 pastoral ethics 嗰樣嘢呢，係點樣能夠可以實踐到出嚟，或者唔會出亂子呢咁樣嗱？咁呢個係都好新嘅呢樣嘢，不過就即係按你呢幾年一個侍奉，
你嘅經驗係如何可以分享下呢？咁樣我哋要跑多幾張單，所以答快啲。哦，跑多幾張單，即係你答快啲。OK，好。多謝呢個會員長。咁樣其實係好實際嘅，而事實上我都見到有啲係歪歪地嘅，即係我 so call 叫歪歪地，咁唔係我正地啊，即係係啦，唔係咁嘅，即係唔係正嘅我。咁即係其實咧，我想講嘅係其實原本 Slash Pastor 佢係真係渴望係有一個團隊噶嘛。佢係被逼㗎嘛，即係我唔講非宗教職業嗰啲，咁佢有佢嗰邊嘅 ethics 啊咁樣，咁但係其實我知道有堂會係全職地請一個牧者做 slash pastor 嘅，好奇怪呢個詞，但係佢係容許佢哋做呢件事情嘅，咁佢咪就係有嗰個即係 pastoral 嘅 accountability 咯，因為佢有個團隊或者堂主任會了解去問啊嘛，咁但係事實上而家嘅狀況就係，因為堂會嘅牧者都未必太知道 slash pastor 發生緊啲咩事情，又或者喺外面因為非宗教職業嘅嗰個 variety 太高啦咁樣，咁所以就未必去主動去理解呢件事情。咁呢個我自己都覺得係唔理想嘅。咁但係而家嘅狀況底下就係因為時代嘅原因或者等等衍生咗呢個狀況出嚟嘅底下呢，其實我反而係調翻轉係希望堂會係一齊合作嘅。咁頭先講嗰個問題就更加即係可以即係盡量避免發生啦咁樣。即係例如頭先我講transparency， 老實講就我知道有啲係唔 trans 嘅。咁樣咁就亂咁嚟都有嘅咁樣，咁時間咁當然啦，即係無尾飛陀都有嘅咁樣，咁所以即係所以我嘗試我自己先做咗先啦咁樣，咁令到嗰個mutual trust 標咗嘅時候咧，呢個都會唔會係一個方向或者做法咧咁樣？咁再 ideal 嘅就係頭先講，其實你咪我記得訪談，即係我自己研究裏邊訪談其中一個 slash 牧者，佢就話其實點解堂會唔可以當宣教士咁樣差我哋入去呢一個社群裏邊咧？咁如果轉咗呢個名叫唔叫 slash 都唔緊要啦，即係轉咗呢個模式嘅時候咧，咁應該就係頭先嗰個就會有一個互動或者互信喺裏邊咯。咁但係可惜暫時好似未見到呢個事情發生。我哋係好有一個問題，可能同頭先有啲重複嘅就係依家好多教會有教牧同工係帶職去侍奉，咁就係即係大家明白，朝九晚六就翻工。自己嘅時間 lunch time 咧放咗工或者請假咧就去做教會工作，亦都有啲教牧，即係有啲情況可能佢 part time 讀緊神學啊等等。咁我理解就係呢種情況就係佢翻工成日翻工，然之後公餘嘅時間就係服侍教會。但係頭先你講嘅情況就好似一個全職本身應該係做傳道人嘅身份，朝九晚六啦，或者即係緊以外啦。但係嗰個時間就走咗去職場嗰個地方嗰度。咁好似兩個，其實我諗有啲大家可能模糊嘅地方就係呢個地方，個點樣去界線喺邊一度，所以呢個未必有一個好清晰嘅解決辦法。但係我見到大家會覺得模糊咗嘅地方，呢個第一。第二就係其實我哋最想嘅係咪都係你即係呢一種 slash 或者叫跨界，就係希望福音可以唔係淨係喺堂會而出到去出邊。但係其實呢個係咪應該鼓勵或者直接或者間接鼓勵更多教會嘅弟兄姊妹喺佢哋嘅工作上面，佢哋帶職都可以侍奉。如果要鼓勵呢個文化，就唔一定要喺 slash 呢個地方先可以做到出去咁，係咪？就呢樣。我諗除咗阿晶，其餘都可以回應都得嘅，係。咁我回應咗先咁樣，都係㗎，有嗰個模糊㗎。咁所以咧，有好多時咧，個 majority 咧都係自顧多啲嘅。因為個時間就彈性啲嘛，咁佢可以例如我嗰下唔教咖啡咪唔教咖啡咯，咁樣即係會有咁樣嘅。因為如果喺外面我係 under 一個即係 institution 下面咧，咁我要同老細即係我講非宗教職業啊，咁我要佢請假啊，咁等等咧都係會有個困難嘅咁樣。咁但係我知道都有裏邊有人係咁樣做呢件事情嘅咁樣。咁所以我估個分別只係在於嗰個 intentional 進入去咯。而呢個係反映緊而家呢個時代，又或者我哋喺香港教會嘅狀況，係咁樣嘅情況咯。咁我唔覺得話我今日喺度講話 slash pastor 係一個solution of 而家嘅即係一個解決方案嘅一個模範咁樣，唔係嘅。反而我係會睇，上帝
去感動有一班人去做呢件事情喎，係咪反映緊一啲嘢呢？如果堂會裏邊嘅牧者係都可以做到同一件事情嘅 ，no matter 佢用咩嘅模式底下，其實係一件好事嚟㗎嘛。咁所以我唔會界定話今日Slash 牧者呢一個呢，就係一個新嘅行業，我從來即係我就算上一次呢個訪問，我臨尾其實講咗佢冇剪出嚟啦。即係就算以後呢個世界冇 Slash Pastor 我都 OK 㗎，我翻去堂會做我都 OK 㗎。而只不過我喺呢個 period of time， 上帝俾我有呢個感動去做呢件事情，去反映一啲事情，跟住之後再往後係點樣就往後啦。但係個症結我希望係大家去理解呢件事情，唔係喺個經濟喺個時間即係專唔專心做，而係原來有一班人係 intentional 想進入去，就好似頭先歐牧所講，即係道成肉身進入去。咁如果個堂會嘅牧者或者弟兄姊妹佢係道成肉身入咗去嘅，感謝主應該要拍手咯。咁但係如果未做到嘅，你又見到呢班傻人去做呢件事情嘅咁樣，咁又可以激勵到大家嘅時候呢，我都係好感恩嘅咁樣咯，係啦。我想好同意頭先嘅嗰個嘅即係想法，就係界線模糊嗰部分。但係對於我嘅即係感覺嚟講，我成日係覺得幾好啊！即係嗰個界線模糊係逼緊管理者去接受個現實，其實從來都唔能夠控制晒所有嘅同事啦，叫做去做緊乜嘢嘅。咁只不過呢個嘅模式去將呢樣嘢變做現實咯。咁啊，唯有信任就建立緊更加重要嘅嘢，就係個信任咯，就唔係透過嗰種白字黑字嘅管理咯。咁所以我係覺得幾好嘅。我有 echo 下咁，因為我記得在之前有講話有啲大企業都係從來唔會請 Slash 噶嘛。咁根據我研究同埋我以前嘅跨國企業呢，係越嚟越多請嘅。反而係個問題喺邊度呢？就係我哋去管理或者我哋 leadership 嗰個 KPI。即係以前呢，我就係睇嗰個員工有冇做嘢呢，就係睇佢有冇拍卡嘛，佢有冇喺度嘛。咁我哋嗰啲大堂會都係咁樣做噶嘛。但係而家呢個世界唔係噶嘛，係睇佢 result 噶嘛。咁跟住我哋再問啦，哇，牧者嘅 result 係咩啊？咁我都好難噶嘛，我唔會同佢講，即係寫我傳福音100次3個人信耶穌，喂三個人信耶穌唔關我事噶嘛，上帝噶嘛咁樣。咁但係某啲嘅 KPI 佢做咗啲乜嘢？我哋去中間個互動嘅時候，其實呢一個難道唔係就係我哋喺教會都應該要去諗嘅嗰個 leadership 或者 assessment 啦，即係我講啲嚴重啲嘅一個諗法咩？而我哋仲係喺某一個嘅管理嘅層面裏邊，就係佢係唔係喺嗰個屋子裏邊坐喺嗰個位咁就做咗嘢啦。咁其實佢喺度玩緊接龍啫嘛。咁其實喺好多企業都係有好多人玩緊接龍噶嘛，即係喺度辦公噶嘛，我哋叫做。咁但係企業都已經唔係用佢辦唔辦公嘛，佢咪你冇玩接龍咯。我聽日出你數嘅時候，即係你交唔到，咁你就係 performance 唔好嘛。我哋好似冇呢樣嘢喺教會裏邊。咁如果我哋有呢一樣嘢嘅時候，究竟我喺外面定喺裏邊？其實除咗嗰個互信之外，其實我哋嗰個 so-called KPI 或者 assess 呢件事情係咪做咗，或者佢點樣做，我哋係冇咗呢一環嘅喺我哋香港教會界。咁呢個就另外一個係啦論文啦。咁我哋係咪仲有？我想問下咧，大家討論到 slash pastor， 但有冇 slash disciple 啊？即係其實咧，我發覺聖經裏面多數講係 discipleship， 係咪一定要係要 pastor 佢先至可以成為？反而倒翻轉，每一個信徒佢應該可以成為 disciple。嗱，譬如我諗翻我哋有個師姐，佢而家喺個創藝工場小鴿子，佢即係如果你睇佢。可能你形容係 slash pastor， 因為佢要好多工作要做。但我覺得即係反而咧，從聖經去睇，我哋要建立門徒咧，我哋會唔會鼓勵我哋嘅牧養嘅信徒，佢能夠成為 slash disciple？ 即係點解佢淨係睇到佢做緊嗰個工作，佢做緊會計，但係佢唔可以喺佢嘅工作裏面一樣係可以去侍奉神，甚至喺度。大家都知道有啲人佢已經喺個保險公司，佢帶到一班人，佢一樣可以做到 pastor 嘅工作，只不過我哋唔叫做 pastor 啫嘛。
我哋聽埋第二條問題一次個答。好，係多謝幾位都好幫助到我去明白多啲 Slash Pastor 啦，同埋都其實好感動嘅，覺得係可以回應到一個好獨特嘅世代啦，係即係可以去回應到一個好獨特嘅世代需要。不過咧，我一直諗其實對於 Slash Pastor 呢一個嘅觀念，我都有好多位其實好棘嘅，覺得係好困難咁樣。但係因為我諗緊就係其實如果講頭先好多能夠真係達到呢個 Slash Pastor 嘅目標咧，其實可以一直以嚟比較傳統啲叫做織帳棚啦。或者其實織帳棚就係比較着重係其實都係想做教會傳道人咁，不過就喺金錢需要就一啲嘅其他嘅資源咁樣啦。咁另外一方面就係一個叫做本地宣教士啦。咁就係其實可以教會就差一個嘅同工咩都好，佢就出去做本地嘅工作。係啦，咁但係我見到Slash Pastor 嘅似乎就嘗試達到呢兩樣嘢想達到嘅嘢。不過，但係如果呢個觀念本身其實我諗嚟諗去都係一個嘅經濟同埋職位嘅定義多啲，係啦。因為如果你講緊 pastor 牧者啦，或者傳道好啦，即係同一個聖經神學角度，其實好難 slash 噶嘛。即係其實講緊你無論帶職好唔係帶職好，你都係做緊牧養工作，你都係做緊傳福音工作。好啊，咁所以其實點樣可以避免到呢個其實係我覺得好難避免到唔到，就係其實都係從一個嘅經濟同埋咁，所以都係去翻嗰個咁頭先亦都有講過嘅，就係其實一個問責嘅問題會唔會即係變咗就係想出到去嘅時候就即係好似就係點解唔係教會差派你出去服侍嗰啲人，而係好似就頭先講到有啲講法開一間新嘅教會咁樣少少。係一個就係差派嘅問題，一個就係 discipleship 嘅問題啦。我又新鮮指出先啦，即係大家補充啦咁樣。咁其實係啊，如果你差派更加好啦，即係堂會其實唔 deny，即係唔排除呢件事情嘅。咁而其實如果用頭先 Slash Pastor 嗰個定義嚟到去睇，即係 intentional 走入去咁樣，其實保羅都係 Slash Pastor 嚟嘅。而我哋真係去睇嘅時候，佢 first priority 唔係經濟啊嘛。你諗真啲，即係佢當然佢話堂會俾錢我唔咩，咁其實係只限某啲堂會啫嘛，即係某啲教會啫嘛，佢都有收其他教會嘅即係捐獻噶嘛。咁而佢特登點解選擇織帳棚咧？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其實織帳棚咧係針對佢嘅呼召就係做外邦人使徒咧，係好有幫助㗎。因為佢坐喺嗰度咧，佢去唔同嘅地方咧，佢都有個 workshop， 租張台就得㗎啦。即係如果你睇翻歷史，租張台就得㗎啦，所以佢去邊度都得。跟住之後咧嚟嘅嗰啲客人咧係咩階層都得啊嘛，兼且佢坐喺度咧等佢修補帳棚㗎嘛，咁所以一邊修補就一邊傾偈啊嘛。即係喺歷史上面，其實佢係佢可以揀好多唔同嘅職業㗎，但係佢特登揀呢個咧就係呢個，同埋加上佢仲有上線下線，即係佢有 supplier 啊等等，即係例如佢嘅同工全部即係有一個團隊都係信主耶穌㗎嘛。其實佢係喺即係如果用我哋而家嚟講，即係例如可能我教咖啡，有一紮咖啡師一齊 work 完之後咧，佢哋信主耶穌。即係其實喺我哋即係喺Slash Pastor 呢個角度嚟講咧，其實佢哋即係保羅織帳棚都係 Slash Pastor， 只不過咧呢加速少少係啦，2022乜年嘅時候咧出現咗呢個字而去攞到大家 awareness 啫。咁你話我哋係織帳棚 OK fine， 你話我哋係BAM 即係營商宣教都係可以，但係個重點係我哋有冇 intentional 走入去嗰個社群咧？定係話我哋當嗰件事情，即係當嗰份工係福音嘅工具咧？其實呢個係微妙嘅關係嚟㗎嘛。我唔係當佢工具㗎，我真係即係真係堅堅實實去做嗰件事情㗎。保羅都係㗎嘛，即係帖撒羅尼迦前書，佢係由朝做到晚㗎嘛。有學者話其實佢應該1至6都猛咁織帳棚，跟住星期日去會堂教嘢㗎咋。即係有學者咁講，咁就唔係假嘢咯。係。頭先講到slash disciple 啦，講到即係堂會差派，我完全贊成背後嗰個意思。呢個正係癥結嘅地方。即係其實教會從來都講你要做門徒㗎啦，同啲弟兄姊妹講，從來都講弟兄姊妹你去星期1至6，你喺工作場所裏邊你要傳福音。點解做唔到？如果做到就唔使 slash pastor 啦嚇。但係我亦都覺得我期待阿晶會有一個理論出翻嚟嘅，即係咁。即係其實老實講到尾。我係牧師唔怕講，就係退休唔緊要。
傳福音係好困難嘅，弟兄姊妹你知道嘛？喺工作日常生活裏邊，見證耶穌已經好好㗎啦，唔好話要口講添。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就係我大家要面對嘅問題咯。講完啦。我哋最後一輪咧有3條問題嘅，咁我一次過聽晒先，咁樣一次過回應。我想問阿晶呢一個好現實嘅問題咧，你有冇諗過 set 一個時限俾而家呢個嘅狀態 /pastor 咧？因為我認識一個 /pastor， 其實佢嘅即係從我嘅觀察咧，發覺佢好似兩頭唔到岸啦。即係無論喺嗰個 performance 或者收入上面咧，兩面嘅工作都係兩頭唔到岸咯。咁因為同埋就都發現咗，其實大家都明白，當你隨住你年紀日漸即係年紀越嚟越大嘅話，你嘅 multitask 嘅能力同埋你嘅精力應該越嚟越少噶嘛。咁你會唔會去到最尾一樣嘢，你就可能2揀1，你就揀翻一樣咧？我哋聽埋下一條。我其實有3條問題嘅。頭先聽咗咁耐咧，我覺得第一樣名稱咧，其實係令到我哋好混亂嘅。咁我哋用 /pastor 呢個字啦，但其實教會咧請 part time 傳道咧，其實係成日都有嘅，根本一路歷來都有。咁所以而家我明顯地我哋聽到咧，就係因為我請一個 part time 傳道去照顧家庭啊，我諗好多教會都會俾嘅。但係而家咧，我哋係請一個傳道，佢係有第2份工啊。我覺得呢樣嘢係好特別嘅。咁所以我想第一個問題咧，即係我係教會執事啦，所以我用呢個角度就係行政管理上面，我點樣去 justify 教會要請一個人，佢係有第2份工嘅咧？即係佢唔係照顧家庭咯。咁所以呢個咧，我諗同教會平時我哋嘅運作個背後個 rationale，我覺得要釐清到咯。呢個第一啦，即係純粹一個聘任嘅角度。第二咧就係、是，如果有 /pastor 呢個字我哋咁演啦，佢出現嘅話咧，其實係應該係帶動一種新嘅牧養嘅模式㗎嘛。即係如果唔係嘅話，我不嬲全職同工就做緊啦。咁所以我問題咧就係問，有啲乜嘢係 /pastor 先做到，而全職同工係做唔到嘅？咁佢先 justify 佢需要佢啊嘛。咁而第3條問題咧就係，如果係咁嘅話咧 /pastor 嘅出現咧係應該係帶動咧會改變咗成個教會嘅面貌嘅。即係譬如頭先我諗到啲弟兄姊妹都講，我哋係咪會見到多啲教會嘅弟兄姊妹係會出現佢喺職場上面佢去見證咧？因為有 /pastor 係能夠做到呢個更有效嘅牧養咧。呢個位其實我想聽多啲關於 /pastor 點樣去牧養嗰一樣嘢咯。我呢個問題就想問晒全部嘅執事、牧者同埋 /pastor 嚟嘅。我想問咧，你會唔會考慮按立嗰個 /pastor 做牧師，或者你自己想唔想被按立？第3條，我覺得大家都可以答嘅，因為關於牧養啊、教會或者聘任咁樣。咁都第一條問題係答咗院長嗰條問題先，好快講完嘅啫，係好難嘅啊。係因為我唔打算去說服我哋嘅執事同工啊。OK， 咁聘任嗰啲你會唔會答埋啊？聘任一樣嘅啫，都係要通過執事同工，所以留翻起執事嘅答好啲。咁其實執事咧都係好想按立嘅/pastor 嘅，因為講多少少就係、我諗對於我嘅角度啦，本人啫，唔係諗緊點樣聘任一個傳道人去以至我管理緊，即係我轄下成個體制啊，而係點樣去支持一個事工，去為咗天國着想啊。咁諗嘅時候，我就 justify 咗㗎啦，已經。即係我係好似即係當係宣教士啦，你當係。咁我去支持一個宣教士，佢咗第2度服侍第2啲嘅人。其實嗰啲唔係第2啲人啊嘛，其實都係上帝關心嘅人啊嘛。咁其實就已經好合理，你要俾錢㗎啦已經。咁所以執事咧就好想按立啦，即係去支持啦。但係我好唔夠膽去說服我教會嘅長輩嗰啲長老，真係好難。你呢度可以試下啊。咁啊，歐牧咧，一個係按牧，一個係聘任嘅問題。其實我哋教會本身已經請咗阿晶啦。其實顧問牧師啊，我覺得唔會。咁所以咧就即係我哋係好支持一種咁嘅方向。其實我嘅個 point 就係唔係在於個制度，而係呢個咁嘅精神。即係教會如果唔能夠活出一個道成肉身嘅精神出嚟咧，咁我哋作為一班咩人喺度？即係我做嘢就係只係做緊一啲 activity 嘅啫噃，其實。咁所以成件事點解咁值得我哋一齊去討論佢，一齊
佢思考。我相信我哋係一個演變過程，即係而家仲係未清晰同埋純，即係 smooth 嘅。其實啲嘢好多嘢都仲係好唔清楚嘅。咁但係我哋要接受係要經過唔清楚先至可以去到清楚啲嘅，所以唔可以避嘅呢啲階段。咁而家呢啲階段我覺得好欣賞有啲人係努力緊。咁當然裏邊亦都會有啲人即係會有啲所謂叫出錯啦。即係出錯意思之後，佢可能走歪咗路㗎。咁我哋都要求主憐憫你，保守住呢班嘅同工。因為如果唔係，我哋行唔到出嚟嘅。而我哋知道個背後最重要嘅精神就係我哋好想 impact 嘅世界啊，好想個世界見到我哋所信嘅耶穌基督唔係抽離嘅，唔係離地嘅，係好落地咁樣樣去影響住我哋嘅生活嘅。咁我覺得呢點就反而重要啲咯。至於佢演變成點樣樣咧，真係好多可能性啊！真係。所以你話按唔按立呢啲，其實我哋點解按立一個執事咧？都唔係因為佢係咪 slash 嘅問題啊，唔係佢喺一間上市公司嘅董事，所以就按立佢嘅。我哋唔會因為呢樣嘢嘅，而係因為佢嘅生命有一種嘅質素，係喺能夠成為弟兄姊妹嘅榜樣，我哋都覺得好值得去endorse 緊呢一種咁嘅生命榜樣。咁所以我哋就按立一啲咁嘅執事出嚟。咁所以如果有 slash pastor 係即係適合嘅，咁我覺得梗係 OK 嘅，冇乜問題。最後你幾時退休啊？我幾時退休？哦，睇上帝啦。而家啲未入職啊。頭先回應即係係啊我覺得我都唔知啊幾時會做完啊但係我都認同頭先講，即係我哋知道有好多 slash 緊嘅牧者 slash pastor 咧係頂得好辛苦嘅，因為一嚟身份模糊啦。二嚟就被身份模糊咧，即係因為大家都唔係大家即係教會界都係望住佢哋呢個咩嚟㗎咁樣嘅狀況，咁所以係孤單同埋同時間做好多事情嘅咁樣。咁如果係例如頭先嗰位牧者咁樣，我都會即係因為都會成日同佢哋傾偈，咁我都係建議佢即係做翻堂會啊或者其他都 OK 嘅，我覺得，因為始終召命都唔係淨係 slash pastor 先可以做㗎嘛。即係如果我哋覺得唔係一定要堂會牧者先可以做，其實都唔一定要係 slash pastor 去做噶嘛。即係唔係固化咗佢呢件事情嘅。咁但係我唔認同一樣嘢，就係年紀越大咧 multitasking 係越咩嘅，係因為我認識好多係越做，其實係問題係你係咪越做越多？即係如果你習慣咗個模式咧，其實係同年紀無關嘅。係啦，因為最近又題外話同啲退休牧者傾開咧，而家另外一個 slash 嘅熱潮咧就係退休牧師去做 slash， 因為佢有即係經濟上面 OK 啦咁樣，咁佢哋牧者嘅身份係不變啦，而佢哋係有個空間重新去學習一啲嘢嘛。其實傾緊呢件事情嘅，即係好似 slash 係我覺得同年紀未必最有關係嘅，而我 echo 埋另外嗰位咁樣。咁其實我覺得 part time 同 slash 牧者係唔算係太大分別嘅，唯一分別係咩咧？就係你係咪 intentional 走入去嘛？如果我係因為家庭嘅緣故，我 part time 嘅，咁唔係冇問題㗎，冇問題嘅。咁佢就唔係因為走入去嗰個社群而係做呢一個角色咯。No matter 佢叫 slash 定係 part time 定係點樣，咁我哋而家 emphasize 嘅係呢個走入去咯。而同全職嘅即係傳道人，即係牧者有咩堂會嘅全職傳道人有咩最大分別咧？我講幾個 scenario 啊。咁一就係我堂會有一個小組係職青嘅，咁跟住之後咧我有一次即係因為機緣巧合入去就同佢哋傾偈啦。咁之前負責嘅嗰位牧者咧係傾唔到偈㗎，因為佢哋係做傳銷又或者嗰一類嘅。但係我一入去嘅時候咧，係大家好好傾嘅。跟住傾下嘅時候，佢叫我喂，你唱唔唱卡拉 OK 㗎？精咁樣。跟住你傳道人嘛，唔唱卡拉 OK 㗎嘛咁樣。
觀眾話：哇，咩年代係咁？但係佢講嘅喎，唔係我講嘅喎。即係我想講嘅一樣嘢就係，原來我哋嘅教會未係去到呢個程度，傳道人係唔唱卡拉 OK 嘅。咁我話梗係嚟啦，我咪一齊飲下嘢都得添咁樣。咁佢又好唔同啊，嗰個感覺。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 scenario 咯。咁係咪全職牧者做唔到？我唔敢講。但係我咁樣入咗去嘅時候，就有呢個事情喺裏邊發生咯。咁第二個 scenario 咧，就去回應咧，就係當例如堂會嘅即係我哋傾啊，有啲問題我要揾地方啊，或者要搞啲活動啊，咁樣等等嘅時候咧，其實 Slash 牧者嗰個 network 咧係比一般堂會牧者係廣闊好多嘅。我哋可以調動嘅 resources 或者揾 resources 嘅係好唔同嘅。咁呢個某程度可能對於執事嚟講或者管理教會係件好事，因為你成個 resources 嘅嗰個 network 係強好多，就 rather than 你淨係嗰個堂會裏邊咯，係啦，因為堂會同堂會之間都未必有咁 close 嘅 networking 噶嘛。咁但係我哋喺外面就會有好多某程度嘅 network 咁樣咯。咁希望呢兩個 scenario 可以回應到咁樣咯。好，啱唔啱？係咁咧，好多謝4位咧，亦都多謝各位嘅來賓啦。咁我哋要落場啊，咁所以我哋請我哋請我哋斜槓老闆娘出嚟啊。咁我走先啦，拜拜。非常之難得，係啊，好難得一個其實呢一個世代係好重要嘅對話啦。雖然係重要，但係依然係好複雜啊！咁所以好感謝大家今日係你俾咗我哋有好多唔同嘅角度啦，係去思考呢一個課題。咁其實對話咧係好緊要，對話唔係話我哋一定要有一個共識，而係咧就算係唔同嘅立場，或者係大家有唔同嘅崗位咧，我哋聆聽到對方嘅關注啦，對方嘅負擔啦。咁今日係好難得咧，有唔同年代嘅信徒，有執事，有牧者咧，我哋都可以坐埋一齊咁樣係好去討論。咁所以係好多謝大家嚟到，同埋大家願意搭台。最緊要係多謝我哋啲兩位嘅講員咧，幫助我哋從堂會啦，從天國角度咧，去帶領我哋有呢一個咁好嘅討論。咁都特別多謝每一個好多謝每一位夥計啦。其實咧除咗佢哋 serve 大家咧，其實個場咧都係佢哋搭出嚟嘅。咁所以想俾啲掌聲俾每一位，好多謝你哋。